發自舊事你不爭氣。姜濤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有咩感覺？真係好正！我有睇㗎，你有睇啲咩？我有睇啊，個鯨魚啊，嗰啲好多 setting 我都知㗎。即係啲片啊嘛，啲片好多。啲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我唔係姜濤，我係陳生。哦。但我都係陳生喎，個貓名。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我知，我睇到。啊，你有睇㗎？我有睇。係啊，我都網癮啊嘛。我係陳生，今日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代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。係啊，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現實。我知道。同埋我都有睇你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嘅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攞封嘢俾你。人情啊！真嘅有錢嘅。我唔客氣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歌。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抽人情。喂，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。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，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抽人情。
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刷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刷㗎啦，你唔介意啊？嗱，姜生俾人荷蘭銀行本票3000萬，刷。哇10蚊。唔係真係，姜生最近都話，即係公司不絕咗。係啊，真係。10蚊。得，我翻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誒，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。都。